黑燈，起的指按撳低少少。唔好太低啊，好斜咯。留意車道，留意車速啊！你要去再繼續喐，唔係一路起㗎，記緊啊！佢起下去就衝埋去㗎啦，衝埋去啦。條線啊，而家。係。車道改變啦，開頭落車，跟住變上車。喺邊度啊？綠燈啊！係咯，你睇呢度冇用㗎。太快啦你！摩擦點啊！你唔夠摩擦點就留翻前㗎啦，嗱留翻前咯。你要繼續後啊！你明唔明白啊？你開頭你太過快啦，上得。嗰陣時快，因為落車㗎。係。咁但係佢好快就變咗咁樣嘅變上車啊嘛。咁你喺嗰一點你唔達到翻嗰個摩擦點，佢咪留翻前咯。呢個定律嚟㗎嘛，知唔知道啊？係。攞開啲腳，啲車嚟緊啦，有㗎啦。哇！咁搞法你真係調唔到喎，點算？唉，靠翻我依邊先，你再讀多次啦嚇。靠埋嚟先，等人過先。你明唔明個斜度個改變啊？你唔使拉手掣，你諗下先，你明唔明先？定律嚟嘅啫。你喺條斜路嗰度啊，同我換具車模一樣㗎。你一開始做斜啊嘛。係啊。一去到打橫佢冇咁斜嘅，但係都係上斜。但係佢解釋咗咧，點解部車會繼續衝埋去？知唔知道？因為佢原本好斜，一去到打橫冇咁斜。如果你保持相同嘅摩擦點，佢咪開始加速咯。你諗下係咪先？你自己諗下先。咁即係要用個摩擦力嚟頂住佢。唔係叫做頂住佢。總之你上斜你就要用摩擦點去攞動力㗎嘛。係啊。如果你保持相同嘅摩擦點，就算你唔再繼續起，唔減少，你保持嗰一點，但係當冇咁斜之後，你相同嘅動力咪令到部車加速咯。相同個動力令到車加速。假設你開頭揾個摩擦點24度。係。24度等於兩個大隻佬嘅力量。你只要冇改變到24度，一路都係兩個大隻佬嘅力量，係咪先？係。呢個你明唔明白先？係。你講兩個大佬。兩個大隻佬不變嘅，你係24度，佢一定兩個大隻佬嘅。咁如果兩個大隻佬加諸落去部車之後，得到咩結果呢？就視乎兩個因素啊嘛。第一就係條路有幾斜。第二就係你孭幾重嘅。OK？ 假設孭重嘢呢度我冇改變嘅。永遠都係咁重啦，咁即係剩翻個變數就係個斜度啦，係咪？係。如果好斜嘅，可能嗰兩個大隻佬啱啱抵消咗個斜度，咁部車喐唔喐？就唔喐啦。唔喐嘅。好啦，但係當條路冇咁斜嘅，咁部車會點啊？冇咁斜佢就會喐咯。佢就會喐咯。再繼續冇咁斜，佢喐成點啊？衝咯。加速咯。理唔理解？你放翻落去，而家條路喺個掉頭嗰度啦。原本咁斜嘅，你揾到大概24.5度，令到部車有少少喐啊。一路24.5度，咁咪一路掉咯喎。嗱，個斜度咧，當你越揈越多咧，佢就冇咁斜噶啦。嗱，呢個你接唔接受到？明唔明白呢個事實先？一打橫咗佢冇咁斜嘅。係啊。因為個斜度係跟個車頭嘅方向判斷嘅。我真係驚你唔係好明，你係咪讀理科㗎？哦，係啊。條路咁嘅。係啊。你而家喺呢度，呢個斜度同呢個斜度有冇唔同？有㗎。有邊個斜？